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又係我 3D 設計師 Neo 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嚟開箱我台面上面呢部啱啱 Apple 新推出嘅 M3 Max MacBook Pro 16寸。我手頭上呢一部咧係頂級配置嘅 MacBook 嚟嘅。咁呢一部頂級機裏邊嘅呢張 M3 Max 晶片咧就係16核心 CPU 同埋40核心嘅 GPU 嘅。記憶體咧就加到最高嘅128G。相信咧各位都會好期待，想知道到底今年呢張晶片咧係進步咗幾多？咁喺今日呢條影片裏邊咧，我就會喺呢部新機上面咧去行一啲設計師一般會用到嘅設計軟件啦。同時間咧，我哋都預備咗上年嘅頂配機啦 ，M2 Max MacBook Pro 16寸。又揾咗一部好高配嘅 PC 啦，咁裏邊咧就有一張 RTX 4090嘅，就會一齊咧喺今日唔同嘅測試裏邊咧從旁去做比較嘅。好啦，開場白咧就唔同大家講咁多啦，我哋即刻開始。同大家講個效能之前咧，快速同大家做個開箱，同埋睇下個外觀先。咁今年嘅呢部 MacBook Pro 咧就加入咗一款新嘅顏色啦，咁就係 Space Black 啦，太空黑色。坦白講咧，我覺得呢隻色咧睇起上嚟又真係幾型棍噶。呢一種深黑色嘅金屬表面咧，睇起上嚟咧非常之有質感啦。兩代嘅機身咧摸起上嚟咧個金屬感嘅手感咧都係差唔多嘅。除咗機身之外，今次嘅 MagSafe Cable 亦都換成咗黑色。咁充電嘅時候 ，MagSafe Cable 就可以 match 翻機身嘅顏色。咁但係火牛嘅部分繼續都會係白色。相信其中一樣大家會好關注嘅嘢，就係今年呢個機嘅黑色咧，會唔會咧有嗰個揩到手指紋嘅問題咧？因為過往咧有前科啦，佢由於個顏色咧都幾接近黑色啦，咁所以咧係會好容易留低指紋嘅。咁據講今年嘅 MacBook Pro 就採用咗一個突破性嘅化學原理啊，咁就用咗一個叫做 Anti-Fingerprint Shield 嘅技術啦，咁就有效咧可以針對解決指紋嘅問題。咁到底今年呢個 Space Black 會唔會有相同嘅問題呢？咁呢項測試咧，我就揾咗呢個豆沙包做幫手啦。依家咧我隻手咧就掂落呢個豆沙包嗰度，咁然後咧就喺度摸上去。嗱，見到咧都係有少少嘅嚇，再摸多兩下先，係啦。咁咧，我哋見到都係有些少嘅，只不過咧就我覺得都係一個可接受嘅程度。嗱，我哋行遠少少，咁基本上咧其實都唔係好覺眼嘅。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呢個程度嘅防指紋咧，我自己就覺得係 OK 嘅啦。咁所以我覺得今年呢個 Space Black 嘅顏色咧係買得過嘅。屏幕咧繼續都係1600個 nits 嘅 Liquid Retina XDR 屏幕。機身咧同樣都係同上年一樣係有6個 speaker 啦。咁聽起上嚟咧個音效咧就差唔多嘅。咁我哋一齊嚟聽下。咁現場聽起上嚟，不論係個音質啦，又或者係音量咧，都係好相似噶。同大家介紹完外面嘅硬件咧，我哋依家睇下裡面嘅硬件。仲有嘅就係呢個記憶體啦。今年咧最多係可以加到128G 嘅記憶體，咁上年咧係只能夠加到96G 嘅啫。我留意到今年買機咧個記憶體咧嗰個選擇咧，感覺上係有啲奇怪嘅，好似呢部16寸咧最低咧係冇32G噶，淨係得48G選擇啦。14寸嗰邊咧就更加奇怪啊！呢度咧我哋見到一個36G嘅記憶體，然後就係48G、64G、96G、128G。通常都係32、64、128咁樣噶嘛，咁果然咧 Mac 機就係獨家村啦，咁同 PC 咧就真係好唔同啦，咁就估唔到連記憶體都會有個咁樣嘅分別喎。同大家咧外面入邊咧都睇晒啲硬件啦，依家咧就同大家嚟睇軟件。實測軟件之前咧，我哋先做一啲嘅跑分。咁首先嘅就係 Geekbench 6嘅跑分結果。咁喺 Geekbench CPU 測試裏邊 ，M3 Max 嘅得分係21,371分，而 M3 Max 嘅得分就係14,427分，亦即係話 M3 Max 嘅分數咧係高咗差唔多成7000分噶。繼續就同大家做 3D rendering 嘅 benchmark 測試啦。咁我哋呢度會用 Cinebench 2024去做測試噶。
Cinebench 裏邊 CPU 測試 M3 Max 嘅得分係1653分，而 M2 Max 嘅得分係1049分，亦即係話 M3 Max 係比起 M2 Max 係高分600分左右。而 GPU 裏邊嘅測試呢，我哋就見到一個好大嘅分別喎。M3 Max 嘅得分係13011，而 M2 Max 嘅得分係5661分，亦即係話 M3 Max 係高分咗1倍有多啊！嗱，呢度咧可以講定俾大家聽啦。Blender 裏邊咧 M3 Max 今次嘅 GPU 加速進步咧係幾明顯㗎，咁所以大家咧記住睇落去，咁陣間稍後嘅位置咧就會同大家詳細去測試。咁呢度咧我做咗2次測試啦，咁第一次咧係12000分，而第二次咧係13000分嘅。咁呢度咧我哋已經見到咧，比起過去推出嘅呢個 M1 Ultra 咧係已經更加高分，而且係高好多啊！然後咧又同大家睇下打機嘅表現啦。咁我哋呢度咧就會做一個 3D Max 嘅測試。3D Max 嘅跑分測試裏邊 ，M3 Max 嘅得分係14902分，而 M2 Max 嘅得分係13272分。咁呢度咧好有趣喎，我哋見到剛才 Cinebench 嗰個差別就好大啦。咁但係喺呢一個打機嘅測試裏邊咧 ，M3 Max 佢當然係有進步到嘅，咁但係咧嗰個差別咧就冇頭先咁大喎。咁新嘅 GPU 就為我哋帶嚟咗新嘅硬件加速、光線追蹤技術啦，咁就係叫做 Ray Tracing。用咗呢種技術嘅遊戲場景裏邊嘅光線呢，係可以好似真實世界裏邊呢去互相反射嘅，咁就令到呢成個場景睇起上嚟更加之真實。當然啦，依家嘅 MacBook Pro 亦都可以俾你連接 PS5 嘅手掣去打機。咁 PS5 咧亦都有黑色嘅手掣，咁配咗呢個新嘅 MacBook Pro Space Black 之後呢，成個 setup 睇起上嚟呢十分之吸引啊！同大家睇咗咁多嘅跑分之後呢，我哋依家呢就嚟睇重點啦。咁依家呢，我就會同大家嚟測試 Blender 噶。今日呢條影片呢，就會用最新版本嘅 Blender，亦即係 Blender 4.0呢去做測試噶。3D 嘅世界裏邊呢，我哋成日用到 3D rendering 啦。rendering 呢好講求呢嗰個 GPU 嘅加速嘅。咁今年呢張 M3 Max 嘅晶片呢，最多係可以加到40核心嘅 GPU 啦。咁上年嘅 M2 Max 咧就只能夠加到38核心嘅。又睇下呢個用 Cycles GPU Render 嘅場景，喺呢個場景裏邊 M3 Max 只係用咗6.9秒，而 M2 Max 就用咗14秒。呢度我哋見到今年 M3 Max 佢 rendering 嘅速度咧確實係快咗好多啊！好啦，咁到底依家嘅 M3 Max 會唔會已經追過咗4090咧？我哋一齊睇下。咁呢個場景裏邊咧，4090就用咗7.7秒先至完成嘅，亦即係話咧 M3 Max 係快過4090噶。坦白講啦，我一開始睇到呢個結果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有啲跌眼鏡噶，因為咧今年年頭我去測試 M2 Max 嘅時候，呢個場景都要用成14秒先至完成。咁當其時同4090去比較咧，其實個距離都相當之遠啦。咁我自己心裏邊咧就諗，Apple 其實可能都要用多幾代啦，先至可能會追到 RTX 佢哋4090嘅卡啦。咁但係嚟到今代咧，我一試咗起嚟咧，我睇到個結果我就覺得好驚訝啦！竟然 Apple 咧喺今年第3代咧就追到 RTX 4090咯，只係3代 Apple 就已經去到呢個水平咯。咁我就心諗，如果俾多幾代，會唔會件事又唔同咧？會唔會嗰個形勢係完全逆轉咧？到底未來啦，呢個 graphic 嘅領域係咪仲一定係 Nvidia 呢一啲嘅公司咧去壟斷晒咧？呢樣嘢咧真係好難講嘅。除咗 rendering 之外，實時 rendering 當然都好緊要啦。咁一齊咧，我哋而家又睇下啦。呢度我哋見到個速度咧係十分之快。坦白講咧，用起上嚟感覺上咧，同 RTX 4090咧幾乎咧差唔多去到一樣噶啦。最犀利嘅地方咧就係 MacBook Pro 唔需要插電咧都可以達到呢個效能啊！呢度咧我哋見到嗰個 CPU 同埋 GPU 嘅溫度咧大概就去到80度啦。咁但係咧個風扇咧都係冇轉過噶，部機咧係一啲聲都冇噶。咁所以各位觀眾，如果你係想買今年嘅呢部 M3 Max MacBook Pro 去用嚟學習 Blender， 去用嚟做 3D rendering 嘅話咧，我就覺得好 OK 啦，因為依家呢部機咧個水平咧已經咧相信係超越咗唔少市面上面嘅 PC 機噶啦。不過咧都戴定頭盔先啦，軟件嘅世界裏邊咧實在太過複雜啦，我哋咧唔可以攞住一個 task 嘅表現咧去斷言呢個 M3 Max 嗰個效能就等於4090噶，因為做唔同嘅 task 咧嗰個結果咧係可以有好大分別噶。我舉個例子啦，咁呢個場景裏邊咧就有100萬條毛髮啦，咁喺呢度 M3 Max 就用咗1分34秒。而
M2 Max 就用咗1分43秒嘅。我哋再睇下呢部4090嘅 PC， 咁4090呢係只係用咗40秒啫。咁呢個測試呢，我哋見到原來4090呢係處理呢啲頭髮啦、毛髮啦嘅 rendering 嘅時候呢係特別快嘅。咁所以我想帶出嘅嘢就係 M3 Max 呢張晶片呢喺某啲嘅嘢上面呢係追到4090嘅，咁但係就唔係全部都追到。不過都係嗰句啦，如果你係新手想買一部 Mac 機去學 3D 嘅話呢，呢部機呢絕對係不二之選嚟㗎。嗱，我哋未試完 Blender 㗎，我哋繼續呢睇到幾項嘅測試。再睇下 Blender 裏邊 Eevee GPU Render 嘅結果，咁 M3 Max 就用咗7.42秒，而 M2 Max 就用咗9秒。呢個結果我哋見到 M3 Max 喺 Eevee 裏邊都係有快到嘅，不過呢就冇好似喺 Cycle 裏邊呢快咁多。再俾大家睇下喺 Eevee Engine 裏邊實時 Render 嘅速度啦，咁呢度我哋見到呢非常之 smooth 啊，順暢嘅程度呢已經係同4090一樣咁快㗎啦。咁所以今年咧喺 M3 Max 裏邊，我見到咧 GPU 咧係有一個突破性嘅進步啦。不論咧喺 Blender 裏邊嘅 Cycle 或者 Eevee 咧，嗰個實時 render 嘅速度咧都好令人滿意。唔好忘記，依家我哋大家睇到嘅呢個畫面咧係冇插住電嘅時候嘅表現嚟嘅。咁呢樣嘢咧喺好多其他 PC 嘅 laptop 上面咧都未必做得到。再喺 Blender 裏邊做一啲 simulation 嘅測試，咁先係流體模擬嘅測試。咁 M3 Max 就用咗150秒，而 M2 Max 就用咗183秒，然後再喺 Blender 裏邊做一個爆炸嘅 simulation。咁 M2 Max 只係用咗244秒，而 M3 Max 就用咗310秒，亦即係話喺 simulation 裏邊 M3 Max 就大約係快過 M2 Max 30% 左右。又一齊睇下實時 render 嘅表現啦。咁呢度呢，我哋用 VDB 呢去 cache 咗呢個 Pyro 嘅 simulation 啦。咁我哋就用緊 Cycles 去 render 嘅。咁我哋見到呢個 viewport 呢係好 smooth 啦。同時呢，我去 playback 呢一個 explosion 嘅時候呢，你見到係好順暢噶。除咗 Blender 之外，另一個比較多人用嘅 3D 軟件就係 Cinema 4D 啦。咁呢度呢，我就用佢裏邊 Redshift 嘅 benchmark tool 呢去做咗個 rendering 嘅測試。咁 M3 Max 咧就只係用咗4分24秒，而 M2 Max 就用咗8分14秒喎，咁差唔多咧係差咗成倍啊！所以用開 Redshift 嘅觀眾咧就要留意下啦，今年嘅 M3 Max 咧用 Redshift 嘅進步咧都幾大嘅。咁我哋又睇下 Redshift 裏邊實時 rendering 嘅速度啦。咁我就見到咧今代咧 M3 Max 喺 Redshift 裏邊咧係有快咗啲嘅。只不過咧嗰個進步就好似冇 Blender 嗰個進步咧咁明顯嘅，咁但係相比起過去嘅兩代咧，我自己覺得今代嘅 Redshift 咧比起過去嗰兩代咧係順暢得多嘅。嗱，溫度方面咧大概咧都係徘徊喺80度左右啦。咁呢度我哋見到咧個風扇咧就開咗喎，咁可能咧因為頭先我用 Blender 去測試啦，咁喺暖咗機嘅情況之下，再用 Redshift 去測試咧，咁先至會導致個風扇係開咗嘅啫。依家我靜一靜俾大家聽下個風扇有幾大聲。嗱，咁我現場聽呢，就可以話幾乎呢係聽唔到咁滯噶。嗱，咁剛才咧就用 Blender 同埋 Redshift 咧去做咗測試啦，咁差唔多咧都試咗成個鐘噶啦。咁我哋呢度咧打開上面睇一睇，咁就見到咧電力咧係去到79%嘅，咁即係話用咗1個鐘 3D 軟件咧就用咗21%。咁其實呢個數字咧都已經係相當之慳電噶啦，因為中途咧我仲有做一啲 3D rendering 啊，咁所以電力跌得比較快咧，其實係正常嘅。咁但係相信比起好多其他用 RTX 卡嘅 laptop 咧，呢一部 MacBook 咧已經係算相對比較慳電噶啦。Blender 咧就同大家試得七七八八啦。繼續咧就同大家去測試咧一啲設計師咧一定會比較常用嘅軟件啦。咁首先咧就係 Photoshop 入邊，我哋將70張 RAW 檔轉換成 JPEG。咁 M3 Max 係用咗1分23秒，而 M2 Max 就用咗1分30秒。再喺 Photoshop 裏邊儲存一張1億像素嘅相片，咁 M3 Max 就用咗19秒，而 M2 Max 咧就用咗20秒。喺 AI 裏邊咧，我哋又將一個圖蹟壓縮儲存成為 PDF 檔。咁 M3 Max 係用咗8秒，而 M2 Max 就用咗10秒。我哋再睇下 Lightroom 裏邊嘅表現，咁呢度咧我預備咗一堆嘅相咧，咁就會做一個 export 嘅測試。Lightroom 裏邊咧有 export 80張 RAW 檔變成 JPEG，咁 M3 Max 咧就用咗20秒，而 M2 Max 咧就用咗38秒喎。繼續嘅就係 After Effects 啦，咁今年咧我就會用呢個叫做 Project Test。咁
咁就係一個專門為 After Effects 而設嘅跑分工具嚟㗎。咁 M3 Max 喺 Picture Text 裏邊嘅分數咧就係1623分啊，而 M2 Max 就係1206分，亦即係話 M3 Max 係比起 M2 Max 高分400幾分。再同大家睇下一啲剪片嘅軟件啦。咁首先咧，我哋就會睇下呢個 Final Cut Pro 噶。Final Cut Pro 裏邊，我哋有 export 一段 8K H.264 嘅影片。咁呢度 M3 Max 就用咗5分22秒，而 M3 Max 就用咗7分55秒。呢度我哋見到 M3 Max 差唔多快過 M2 Max 2分零鐘啊，咁都真係快咗唔少喎。再同大家睇到一個剪片軟件啦，咁就係 DaVinci Resolve。咁我哋就喺 DaVinci 裏邊去 export 4K H.264 嘅影片。咁最後 M3 Max 就用咗19秒，而 M2 Max 就用咗24秒。即係話 M3 咧都係有進步㗎，不過進步咧就好似冇 Final Cut Pro 裏邊咁大啦。最尾咧就同大家講下價錢啦。咁今年嘅呢部16寸 M3 Max MacBook Pro 嘅 base model 嘅售價咧就係31,249蚊。雖然咧依家睇到嘅呢個 spec 咧係 base model 嘅 spec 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其實呢個 spec 咧其實都已經好夠一般嘅專業設計師咧去用噶啦。我知道咧有唔少依家睇緊我嘅觀眾咧，可能心裏邊咧都諗緊換機噶啦，咁就希望可以喺呢部新機上面咧去學下用 Blender 啦，去學習下咧去做 3D 嘅設計噶。咁可能咧你已經儲咗少少錢啦，咁 budget 上面咧可能係會願意使多啲嘅，因為我知道咧有唔少嘅設計師咧其實買咗個 MacBook 之後咧都會用好長嘅時間嘅。短則咧可能3至4年啦，長則咧6至7年咧我都聽過噶。咁所以咧3萬幾蚊去買部機咧，可能聽上嚟好嚇人啦。咁但係其實如果用咁長時間咧，其實又好 make sense 喎。我頻道咧不嬲都幾集中咧會去講 3D 嘅設計啦。我自己咧作為 3D 設計師啦，我都做咗 3D 設計咧都好一段時間噶啦。即使係依家咧我見到身邊嘅設計師咧，我都會幾鼓勵佢哋咧去學習 3D 設計咧，去提升自己競爭力噶。其實呢個年代咧，設計師咧，我覺得唔止要學 3D 啦，甚至乎咧要學多啲咧 AI 嘅工具啦。因為設計師其實同好多其他行業一樣啦，你唔不斷去學習去增值自己嘅話咧，其實你好快咧就會俾個時代去淘汰噶啦。尤其是依家 AI 嘅崛起啦，咁所以我覺得擺少少自己嘅積蓄咧，去買一部好少少嘅 MacBook， 等自己咧有一部機咧係足夠自己喺未來嘅3、5、7年咧去用嘅話咧，其實絕對係好 make sense 噶。咁適逢今年呢部嘅 MacBook Pro 係有咁大嘅進步啦，咁如果咧你本身係用緊可能係 Intel base 嘅 MacBook Pro 啦，或者可能 M1 Max 嘅 MacBook Pro 咧，咁我都覺得咧其實今代咧都幾值得大家去升級嘅。不經不覺啦，原來我自己咧做呢個 MacBook Pro 嘅系列嘅評測咧，已經做咗第3年啦。坦白講啦，做呢一類型嘅評測影片咧係特別辛苦嘅，因為呢一類型嘅影片咧其實要做好多嘅資料搜集啦。咁其實各位觀眾，你只要咧繼續睇我嘅影片咧，其實對我嚟講咧已經係最大嘅支持嚟㗎啦。咁你哋嘅支持咧，我亦都係會感受到嘅。話說咧，就有位好有心嘅觀眾，佢就幫我揾咗 Nothing 去寄 Nothing 佢哋嘅 Ear 2俾我去做一個快速嘅開箱啦。其實咧，我不嬲都幾欣賞 Nothing 佢哋呢個全透視設計嘅 design language 㗎。咁佢所有嘅 product line 咧都係沿用呢一個設計嘅 concept 啦。喺透視之下睇到裡面嘅硬件咧，都見到入邊嘅硬件係悉心設計過嘅。咁呢個 Ear 2咧，佢除咗有出白色之外咧，亦都有出黑色嘅。咁如果你買黑色再配我哋今日介紹嘅呢個 Blaze Black 嘅 MacBook Pro 嘅話咧，相信襯起上嚟咧會非常之好睇啦。咁而且咧佢價錢亦都唔係話十分之貴嘅啫。咁咧就只係1199蚊港紙啦。嗱，如果大家咧對呢個產品有興趣咧，你都可以咧去佢哋官網睇下啦。咁佢哋官網咧亦都放咗喺我影片 description 裏邊，睇完呢片之後就可以去睇下啦。咁我哋今日都差唔多啦。如果你覺得我今日嘅影片咧係幫到你嘅話咧，都希望啦你幫我做幾件事啦，讚好我呢條影片啦，訂閱我嘅頻道，同埋打開通知功能。咁我下次咧再去放新嘅影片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收到通知，第一時間睇得到。好啦，咁今日咧講咗咁多先，我係 Neo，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